9月我開始講呢個信息啦，就8月我提過一次嘅，佢開咗眼睛，而家繼續開到今日。咁呢個咧喺今年50週年，主佢每個月俾個禮物，又算唔似一種禮物，嗰啲大禮物。咁但係呢個咧喺個全球同工長我做到啦，哇！佢睇見啦呢個新約嘅內容，幫保羅第一世紀神用佢開始有呢啲啦。佢睇見原來啦，開眼比如我呢50年甚至之前一啲未有呢個流俾開之前啦，佢已經預備緊我，佢喺度啦，已經係一路係咁準確按着佢新約嘅內容啦，好似保羅嗰啲事咁啦。不過我慢慢一步步俾越嚟越深啊！我都真係就睇見啦，因為我都要需要時間佢開眼睛，加上咧我都有過去俾影響咗啲噶嘛。咁其實根本咧呢個50週年，其中一個好大嘅禮物就係佢向我哋打開咗呢個新約，因為佢用個血嚟立，佢咧咁幾想你享受嗰個約裏面嘅嘢啦。而喺個約裏面嘅嘢幫佢好大關係，幫你幫佢中間，就幫你幫阿爸中間，幫你個今生永恆，根本係佢心意一個好清楚嘅表示，同埋佢愛願嚟噶。我怕你都幫我一樣咁感動，甚至超過你呢個好感受佢愛佢，佢幫你立呢個約，係咪好厲害咧？如果無限者做一切，佢幫你立約，而家用佢愛之血嚟立，係咪太過震撼啦？咁所以呢個禮物咧，唔單係跨越嘅禮物，因為9月到而家仲要去，我翻嚟我仲要繼續講嘅，多數起碼我知我而家有嗰啲，我仲未講俾你聽，我追唔上啊！詩歌都係要追，所以好多詩歌嗱，好寶貴嘅向我打開嘅心，喺佢翻嚟之前，一直有棚，佢趁着有限時間，佢盡量打開嘅心，使教會裝飾整齊，成個榮耀嘅教會，享受佢，就喺全地能夠俾人睇見，無限者幫你立咗約啊！有好多基督徒唔夠知道，體會呢個嘅寶貴。嗱，我有好多書啦，有好多有提過新約，但係咧真係爭得太遠太遠，比起而家開眼睛幾乎冇乜嘢啊！好厲害，呢咁寶貴，魔鬼蒙蔽咗咁耐，我都俾佢搞俾你，所以有錯誤些少錯誤咧都會影響咗我唔 sure 啊，究竟最後佢一開眼就哇，直情唔同晒嗱，所以你都要禱告叫主開你眼睛啊！或者我需要你聽信息同埋等啦，因為周圍雖然好多資訊，但係好多係錯嘅，或者唔夠咁緊要，我都被影響。所以我已經睇得係美國睇翻咁在心，但係咧爭得遠啦。嗱，你睇以賽亞有講嘅咧，耶利米有講，以西結有講，呢啲好榮耀嘅先知。而且喺先書中係最長啊！佢哋，但係佢仲未睇到教會，佢睇到以色列人嘅享受嘅嘢。但係我哋，哇！主要係帶咗新嘅時代啦。嗱，我睇呢個哥林多前書11章23節，你知道保羅啦，佢未曾見過主嘅，係主要向顯現嗰日，佢就睇到主佢比日頭還亮。有啲你都打把遮，有時太過勁啲日光，你眼都難望。但係佢見到點啊？覺得佢去逼迫基督徒，佢係律法嗰啲資深嘅，佢我佢係法利賽人嘅法利賽人，可以話不當然冇嗰啲法利賽人咁有啲嘅咁差嘅嘢，但係嗱佢係好熱心。佢覺得主嚟啦，成呢班基督徒喺度搞反，唔使再遵行嗰啲摩西嗰啲啊。嗰啲聖經話嚟噶嘛？神透過摩西傳嗰啲，唔使獻祭，唔使守咩節期、逾節咩情，係好得人驚啊！即係將猶太國呢個啦，有隻世界都選民嗰啲咧，你將嗰啲係神嘅話嚟噶嘛？明顯係摩西傳嗰啲，竟然主耶穌嚟到，幫成班門徒咁搞法，安息日都唔使守啊，即係星期日聚會。佢真係豈有此理！佢呢班人真係該死噶，真係
而且班猶太人個初期嗰啲係好多都係，佢就去逼迫，即係話保羅佢自己學過咁多嘢，佢個搏命一生啊，追求嗰啲嘢，佢好多冇用啊。但係佢唔係因為呢啲嘅問題，佢個心係好熱心在咧，佢去尋求，但係冇真知識啊，即係未開眼就未開眼。正如嗰啲法利賽人、祭司長當時文士啲，佢個心唔靜啦，有咩為咗啲地位啊，或者着數，佢哋聖經好熟啊，有可能比我哋都仲熟都唔奇。如果計舊聖經啊，多數添啊，不少識念都未，但係竟然盲到啦，將主釘喺十字架上。你睇聖經都要開眼，所以而家基督徒都有本聖經，但係我睇好多書，我多到好犀利嗰啲屬知識咧，包括歷代嗰啲，你發現啦，唔開眼嘅話就好慘啊！嗰啲錯謬嘅人解錯聖經，害得好慘，就主俾我啲人係即係主別俾你嘅呢啲嘢都係。所以我點解次次叫你要聽個信息，冇辦法。你唔會靠，淨係你嘅手機好多資訊你就搞掂覺得。如果唔準確就害你噶，好嚴重。主佢都用咗咁多，今年咧直情係不斷印證緊呢個真係50周年，真係佢託付嘅。其實今年嘅事發生，你覺得無可推諉啊！就佢同在，將會聽嗰啲，就佢打開嗰啲，唔好講話咁多印證喺過去。佢嘅心係好熱心，仲係佢快翻嚟啊！最後時機，我都75歲啦。佢要俾佢真係，而家我覺得好厲害。我過去佢已經開眼睛一路咁樣啦，但係咧，而家係一路咁樣，佢係真噶。佢知道我哋嘅年紀，你唔好以為你年輕，因為主翻嚟嘅時候咧，你幫我一樣咁多時間㗎咋。我哋珍貴、珍貴、珍貴，因為神自己佢所成就嘅嘢。唔係你而家用錢買翻嚟，唔係你而家所有你有喺世上得到任何嘢，包括你手機所講嘅所有嘢。